繼續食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阿 Chris 啊。哎呀，望一望，呢隻就係豬腳啦。豬角嚟豬手。哎呀，好核突啊！已經俾人咬咗啦。生存呢度都係俾人食嘅啫。呢個就係阿 Chris 姑娘。非常之好。再睇下，佢逃避我個鏡頭。好。逃避現實啊！我係你個 buddy 啊。係啊。呢個壞機，輕機連手提電話都係輕機。我輕到拜，你記得 send 俾我啦。好。如果未冧嘅話，冇計。你驚佢冧啊之後？係啊，Chris 仲喺度搞緊佢嗰個豬腳。脷。 Oh my god！嗰條脷係尖啲嘅。哎呀，黐牙！好難受，我決定熄機。咁嘅，頭先黐嘅。拜拜。彈咗落熒光幕，你應該認自己嘅嘛？點解電就會公嘅？嗯。你係得兩。